歡迎收看我頻道啊！今日咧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又一集嘅新一集嘅霸王餐系列啦！哇，咁啊第一間咧，哇，重頭戲啊！咁啊嚟到邊度咧？就係呢間啦。啊，大家如果熟悉國貿嘅都知道啦，桂麗軒酒家。咁啊，桂麗軒酒家咧就喺彭蓮酒店嘅3樓嘅。咁啊，彭蓮酒店我自己都住過啦，非常之爽嘅。咁到底今日食啲咩咧？轉頭嚟咗咧就話俾大家知啦。嗱，佢哋好大嘅廣告啦，就係佛山呢個金造魚啊，同埋呢個原隻木瓜雪糕咧，28蚊嘅啫。咁我喺大眾點評睇咧，再平啲23蚊就得啦，非常之抵食。嗱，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啦。咁今晚咧星期5啊，夜晚嘅時間，咁就而家係7點半啊，所以咧就唔係算好多人嘅啫。嗱，不過咧地方真係好大，好靚仔。另外咧方便港人啊，嗱可以1比1港幣對人民幣消費嘅。哇！另外咧，佢哋手工點心咧都係6.8折喎。咁啊，長者咧仲要免茶位費啊！哇，抵食啊真係。嗱，我就中獎呢個啦，佛山金籌魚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夜晚大廳先可以用咧。原來咧都係喺度食咧1蚊雞嘅啫，1蚊雞一條魚啊。咁啊，而家咧等緊佢哋上菜啦。仲有呢個佢哋特價冰鎮手打檸檬茶，爆打爆口。都係12個8啫，咁我就飲凍飲啦。今晚咧就飲我最愛嘅普洱茶，係啦，幾靚呢啲食就。嗱，咁我試下打開佢哋嘅菜單俾大家睇睇啦，有好多中式嘅菜啦，港式燒臘啊，有啲開胃菜啊。咁我啊最中意食嘅係燒鵝啦，有片皮鴨啊、乳鴿我都想食嘅其實。咁啊，仲有呢啲鮑參翅肚，當然唔少得啦。咁仲有啲咩咧？蒸串嘅小炒，有啲牛肉粒啊，咁樣咕嚕肉啊，都好港式嘅。咁豬手啦，仲有啲蓮藕煲啦，仲有個牛仔骨。咁仲有啲中日式嘅刺身，呢啲醬拔蚌啊、魚子醬啊、三文魚啊，非常之多嘅。波士頓龍蝦啊，呢啲，哇！呢啲就健康素食都有啦。呢啲就等多人嘅時候咧一齊嚟食啱啦。甜品係好正嘅喎，呢個我都想食㗎。桂麗軒第一包，仲有呢個小豬金瓜無絲咁我就嗌咗呢個啦，紅運一品炒飯。咁再加埋頭先嗰條魚咧，我就覺得夠食啦已經。好，咁而家等上菜。好啦，條魚上到嚟啦，哇，熱辣辣嘅，出晒煙嘅，真係即叫即蒸啊！好，等埋個飯咧，再一次過試下味道啦。等緊嘅途中咧，不如自己咧，哇，加啲豉油先，撈一撈佢。哇，我聽到都有啲嚓嚓聲，有啲蒸嘅聲。同埋咧，佢哋啲全部都係啲蒸魚豉油，所以咧啱晒。我覺得即係一個人夠食咯，呢個就啱啱好咯。2個人就可能要叫多個菜啦。介紹多少少呢條魚啊，咁原來咧佢哋有清蒸咧同埋欖角蒸嘅。清蒸咧就鮮味濃啲啦。如果欖角咧，我就覺得就會有欖角嘅味道入落去條魚度。各有各食法，大家咧睇下啦。我就而家呢個咧就清蒸嘅。好，咁等下我嘅飯嘅途中咧，不如就試下夾一夾啲肉嚟試下啦。相對嚟講咧，我就覺得佢個肉咧比較細嚿嘅。好，試下先。呢度。咁但係，其實又喺我意料之外喎，因為咧，我以為會係好多骨但係咧，我見到啲肉咧都唔算話係有骨嘅喺入邊嘅。好，試下味道先。感覺上咧就似鯇魚嘅味道多啲咯，係啊。但係佢就好在咧，就係冇咁多骨咯，係我意料之外嘅，真係幾驚喜下，係啊。味道又因為就夾着啲蒸魚豉油嘅味道啦，幾濃郁啦，同埋有啲葱啊咁樣，都唔錯嘅。1蚊雞一條魚。我又中埋獎，所以咧呢個魚咧就免費嘅。但係咧個飯加埋幾多錢咧？轉頭話俾大家聽下。
好啦，嗱，我就嗌咗呢個啦，叫做鴻運一品炒飯啦，俾大家睇睇㗎，廬山中面目啦，整到咧好似成條魚咁啊！唔知大家喺鏡頭前面睇唔睇到啦？哇！呢條炒飯真係我諗都有3、4碗到啊，所以咧我就覺得夠啦。嗱，仲有啲即係嗰啲叫咩海膽粒啊，係啦，魚子粒啊咁樣，咁啊仲有啲海鮮啦，有啲蝦啊、蛋啊、葱啊咁樣嘅，咁啊配埋呢條魚咧，我諗真係夠啦，一條友食啊！好，而家開餐啦。嗱，咁我試下佢哋嘅鴻運一品炒飯啦。嗱，咁見到啦，炒得真係好靚，同埋整得咁靚，我都唔想整爛啊！真係，係啦，試下味道先。哇！呢炒飯味道好甘香喎，同埋咧真係有啲蝦啊，同埋嗰啲魚子啊，好嘢味真係。咁其實即係價錢58蚊，就真係物有所值嘅。同埋咁大兜，一個人食咧真係夠啦。咁2個人食咧，我就覺得嗌多個菜咯，係啊，或者嗌多個餸咁樣，咁就加埋啦。其實俾大家睇睇啦，呢個鴻運一品炒飯咧就58蚊嘅。咁咧我嗌咗個茶咧，普洱茶就8蚊。咁如果你大家係長者咧，就免茶費。係啊，咁佢呢度咧就好似香港咁啦，有加一服務費嘅，咁所以加埋咧就73個6。但係咧，我一陣會試下可唔可以用港幣去俾錢，係啦，咁一陣話俾大家聽啦。而家就食飯先。見到啦，一大嚿魚肉㗎，咁即係比鯇魚咧，其實就差唔多味道，但係就比佢咧少骨啦。咁所以呢個魚咧真係都幾抵食嘅。好啦，嗱，食完啦，真係食清光㗎。咁講一講感受俾大家啦。我就覺得呢條魚咧，唔好介意啲環境唔係幾靚啊，好少骨嘅。嗱，睇到啦，同埋啲骨咧係算大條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中意啲魚咧係好細條嘅。咁點解咧？我再慢慢同大家講講啦。而家食完咯。嗱，講翻條魚咧，本身咧我自己咧就好少，真係好少，一隻手指都講得到自己咧係出街係唔會點魚嘅人嚟嘅，除非係我有其他朋友咁佢哋中意食魚啊，咁我就會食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自己個人咧就好懶嘅，因為就唔想食啲有骨嘅嘢。咁所以咧今次咧真係令我喜出望外，就係我真係成條魚都食晒嘅，見到啦，就係因為佢嗰啲魚咧。骨咧唔算好多，同埋好大條。喺我預期咧，因為諗住1蚊雞，或者係唔使錢嗰啲魚，肯定唔會俾啲好嘢俾我哋啦。但係即係令到我喜出望外就係啲豉油好味，係一個蒸魚豉油，好正。咁蒸咧亦都蒸得好好食。啲肉咧如果大家有食開鯇魚嘅朋友就知啦，真係好似鯇魚嘅俾我第一個感覺，但係就比鯇魚咧少好多骨。係啦，有嘅話都係一條好長嘅骨，咁食落去咧真係啖肉，肉質亦都算係多嘅。當然冇鯇魚咁大條咁多啦，咁所以1至2個人食咧係 OK 嘅。咁最緊要就係價錢啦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1蚊雞以前係1蚊一隻雞，而家1蚊一條魚，係啦。所以貴麗軒咧呢個晚市咧佢哋只限晚市嘅，係啦，晚市供應㗎。咁大家咧如果想食呢個呢個叫咩？佛山金籌魚係啦，可以夜晚過嚟試下啦。咁佢哋晚市咧就係呢個夜晚5點半到10點半，咁早市咧就係7點半至到下晝3點嘅。咁所以有啲朋友如果你話下晝2點鐘冇嘢食喎，想揾間清清靜靜嘅酒樓係嘛，即係比較高檔啲嘅酒樓咧，可以嚟呢度貴麗軒啦。咁同埋就我覺得係價錢亦都好抵啦。我諗咗個，如果最抵嘅係咩咧？呢餐我就連埋一個飯啦，咁73個6，我唔知有冇得呢個港幣對人民幣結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用港幣嘅話咧，咁我大概都係70蚊，70蚊一餐，有飯有魚有茶飲，咁靚嘅環境，咁清靜優雅，真係好超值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真係想嚟試下條魚，亦都有咁靚嘅環境，飲杯
檸檬茶12.8，再加條魚1蚊雞13.8，可以品嚐到桂麗軒嘅餐廳啊，真係冇得頂啦！甚至乎或者係食佢哋嘅甜品啊，呢個木瓜燉雪蛤，呢度係28蚊。咁如果我見大眾點評咧23蚊嘅啫，23蚊再加埋條魚1蚊，再加埋茶8蚊，都係30零蚊。哇！有個咁靚嘅環境，咁大家如果真係我自己一個人咧就好正啦，好值得啦，係嘛？咁大家會唔會都感同身受咧？咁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嘅意見咧。嗱，啱啱咧都唔記得咗評分，你有冇諗住咋？咁如果5分咧，我覺得嗱，好似大眾點評咁啦，就話食嘢咧當然係冇得比啦，5分啦，我覺得比。咁環境亦都係5分。咁服務咧，我本來諗住俾4.5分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即係點完餸之後咧，就唔算話好多嘅服務，亦都冇斟茶遞水啊咁樣啦。當然佢哋之前都整好晒啦，咁送完餸啦咁樣。咁臨尾啦，我諗住走嘅時候咧，佢哋仲送埋碗哇紅豆沙啊糖水啊，都係熱辣辣嘅。咁所以咧加埋咧，真係要俾個5分俾佢哋。所以咧，呢一餐真係5分推介。咁今次嘅食飯咧好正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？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哇好新鮮嘅嗱，呢個係波士頓龍蝦，佢哋都有做㗎嗱，呢啲生猛海鮮啊，真係哇！呢個帝王蟹，哇幾靚係啦。咁嗱，呢度有佢哋嘅價錢啦，珍寶蟹238蚊1斤，咁波士頓龍蝦係388啦。呢啲嗱。全部呢啲海鮮類嘅，象拔蚌啊，嗱都好新鮮啊，係啦，仲有花甲啦，同埋啲魚啊，咁呢啲九節蝦啊、青龍仔啊咁樣都有嘅，新鮮現即係即叫即撈嘅，後邊又有啲其他嘅唔同嘅魚啊，係啦，所以咧呢度大家可以食海鮮嘅都可以過嚟啦。頭先咧我食完呢個桂麗軒啦，咁食咗呢個啦，佛山金籌魚啊，1蚊一條啊，下次咧試下食佢哋嘅木瓜燉雪蛤啦。咁我都確認咗啦，就係話喺大堂大廳度消費咧就可以享受呢個啦，港幣1對1嘅折算啊，係啦，所以咧我呢餐咧原本係73.6人民幣啦，只需要俾港幣72蚊，因為減翻嗰個1蚊。就得啦，所以咧加埋咧就大概真係70蚊人民幣，享受到咁正嘅桂麗軒啦，真係爽啊！呢餐出到嚟大堂啦，呢度咧就係彭蓮酒店嘅大堂啦。我之前都嚟同小朋友嚟過住啦，非常之靚仔嘅呢個就個燈飾啦。呢度咧就係 check in 嘅地方啦。隔離咧就係coffee shop 啦，可以喺度嘆下飲下嘢啊咁樣嘅。今餐咧桂麗軒咧，我就真係覺得非常之超值啦！唔知大家點啦？大家咧都可以好似我咁咧嚟試下佢哋呢個1蚊1條魚啊！係啦，呢度就係佢哋彭蓮酒店嘅大堂啦。我都好中意嚟嘅一間酒店價錢咧唔會話太貴呢度有寫啦，桂麗軒酒家啦。呢度亦都有停車場啊！呢個彭蓮酒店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啦。記得轉發訂閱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嚟到彭蓮廣場嘅桂麗軒酒家，我哋下集再見。記得轉發俾身邊嘅朋友啦〜